歡迎收睇情財研究所，我係 Aaron， 我係 Alex。Alex 啊，我哋呢排係咪小型股災啊？個氣氛絕對係差嘅，咁見到啦，咁主要我歸納咗3個原因啦。近期呢個港股嘅市況氣氛咁差咁樣。咁第一個我哋都一直講㗎啦，就係香港嗰個指數成分股裡面嗰個佔比，令到我哋好難，即係令資金好難青睞我哋嗰個指數裡面嘅一啲嘅公司。咁但係我哋當然主線係發揮得幾好，陣間可以補充一下。咁科指更加係啦，科指年初至今已經跌咗20%㗎啦。咁亦都見到今日指數成分股裏面 top 3即係嘅一啲我哋傳統科技公司啦，佢哋對恆指個跌幅嗰個貢獻都係超過150點，咁好誇張嘅其實。咁第二樣嘢啦，就係外圍股市都唔好啦，咁影響住條主線啦。咁外圍股市就係講緊日本、韓國。咁甚至乎今日而家我哋納指S&P 嘅期貨都係跌緊嘅咁樣，咁令到成個氣氛更加恐慌咁樣。咁韓國就最誇張啦，佢今日就跌咗9點幾個 percent， 接近10% 收市。咁又熔斷，咁已經熔斷咗2次㗎啦，韓國。咁亦都係因為有大量嘅散戶啦，係以超級 aggressive 地槓桿買入去一啲。當然嗰兩隻指數成分股咧，佢個估值係唔貴嘅。但係你當咁多嘅槓桿衝入去嘅時候，咁進取嘅時候咧，佢哋經唔起一啲嘅回調啊！一回調基本上就變咗人踩人啊、恐慌性拋售啊咁樣，咁變咗個波動性就會非常之大。咁亦都會影響住即係美國啊、香港啊主線嘅一啲嘅發展咁樣。咁第三樣嘢啦，就係一個加息預期。咁其實琴日前日咧，兩間行其實都發咗一個報告啦，講關於今年美國嘅一個加息嘅一個預期嘅調整咁樣。咁 Deutsche Bank 就話今年美國可能會再加多2次息，50點子咁樣。咁美銀咧就會話直頭加3次息添。咁其實呢3點其實已經夠壓住個市唞唔到氣㗎啦，因為好多嘅其實之前嘅啲大啲嘅回調啊，甚至乎股災咧。開頭嘅時候都係因為當一樣新嘅嘢或者一個概念係非常之受歡迎、非常之擠擁，跟住突然之間咧市場咧就收緊呢個流動性，咁變咗係一個人踩人啊比較大嘅恐慌就係咁樣走出嚟。咁所以而家市場可能就係驚緊呢一樣嘢，所以先會今日啦有一個咁樣嘅回調。咁但係其實睇翻咧我哋上一集啦，即係上個禮拜啦，條主線其實行得好好㗎。條主線裡面嘅一啲嘅成分股咧。其實見到好多已經係升咗30%，咁當然今日就可能回翻8至10% 啦，有啲又多啲咁樣啦，咁有一個回調發生緊咁樣，係啦，咁依家就係咁樣一個咁樣嘅情況。咁唔好啊，可能總有啲嘢唔錯嘅。係咁啱啱講到啦，我哋個科指裡面年初至今已經跌咗20% 有多啦，咁見到好多嘅公司啦，其實佢哋已經跌咗落去一個好 deep 嘅一個 value zone 啦。咁我哋嚟緊啦，6月尾啦、7月啦，其實有好多我哋 Q1 上市嘅啲 IPO 公司，啱啱就係講其中有一啲係主線啦，有啲唔係主線啦，但係呢一紮咁樣嘅資金咧，係有個好龐大嘅解禁資金會有機會走出嚟嘅。咁睇下呢一紮資金，其實佢哋已經主線嗰度 enjoy 咗一個咁大嘅升幅啦，佢哋有冇機會有一個 rotation 翻去我哋呢啲？已經跌到咁殘爛晒嘅公司去慢慢去吸納咧，咁樣會唔會係一個支持嘅力量咧？市場尤其是對我哋港股嚟講，呢一紮公司先係影響住我哋嘅指數，個指數就影響整體個氣氛。你見到其實對上一個禮拜，大家一定都係唔開心嘅，氣氛一定係唔好嘅。但係條主線係升到嘭嘭聲嘅喎，條主線裡面嘅好多公司，我哋上一集講嘅好多公司其實係升到即係。甚至乎誇張過美股或者韓國裡面我哋成日睇到嘅一啲嘅 names 啊，咁所以呢紮錢會唔會走翻出嚟支持翻我哋傳統嗰啲電動車啊、e-commerce 啊呢啲咁樣嘅公司咧？咁呢個係一個機會。咁第二個啦，就係依家市場預期緊會加息啊嘛，會加息，咁你啲資金可能又買翻去一啲 risk-free 嘅美國國債。你如果好似美銀咁講，佢加3次息，其實近5厘，我乜都唔使做，我收5厘，我炒咩股票啫？咁可能好多嘅大錢可能情願就買美國國債就算啦。辛苦係啊，唔使咁辛苦，又唔使咁愁啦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個假設嗰個嚟緊美國時間禮拜3或者禮拜4嘅嗰個 PCE， 呢個係聯儲局睇得最重要嘅一個數據。假設呢一個 PCE 冇市場中咁差嘅，上次係3.3啦，咁亦已經高過聯儲局嗰個2% 嘅 target 㗎啦。咁但係可能就算佢差，但係
我哋見到其實油價喺75樓下已經一兩日啦嘛，咁睇下佢可唔可以堅持喺75蚊樓下對美金。咁如果係得嘅話咧，其實嗰個加息預期可能會稍微降溫少少嘅。係啦，咁呢樣嘢亦都係壓住市場最唞唔到氣嘅一件事啦，因為流動性一收緊，咁你講故事嘅口水就會少咗噶啦嘛。我見大家呢期都好似唔睇港股睇 A 股咯。A 股係非常之強勁㗎，其實你見到即係上證差少少啦，但係你見到創業板同埋深證係再創新高，係好勁。咁其實啱啱我講嗰條主線咧，正正就因為 A 股創業板同深證呢一紮公司，其實佢哋嚟咗香港上市，咁所以先帶到主線咁勁，獨立地得呢紮。你其實呢段時間你唔玩呢紮主線咧，其實你係好辛苦㗎，因為啲資金就聚晒喺度啊嘛。咁所以我覺得機會嚟講嘅話咧。第一個防守性嘅板塊，例如係啲金融股啦，我哋見到銀行內銀啦，呢啲時間都係睇呢啲啦。係啊，內銀券商都有少少心跳啦，都幾好啦，叫硬淨啦。咁BioNTech 都有機會有當中有幾隻可能係有少少心跳，睇下佢哋走唔走路出嚟，帶唔帶到板塊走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第三咧就當然睇翻條主線。條主線咧，如果佢今次嘅回調睇下回踩到邊度，咁我有留意到裡面好多主線嘅公司踩到50天線，通常都係好強力嘅一個支持嘅。咁睇下今次佢會唔會 test 到50天線？如果佢見到有個反彈跡象，就可以做個右側嘅操作。咁呢三樣嘢我都覺得係個機會。咁第四樣嘢咧就睇下嚟緊6、7月嘅時候啲資金 free 翻出嚟啦。我哋 year to date 已經上半年 perform 得咁差嘅一啲指數成分股，會唔會有少少轉機？咁呢4樣嘢我覺得大家可以留意住。好啊，咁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